Hello，大家好，我綠豆金，今日我哋就係要嚟即係實戰呢個係啦，實戰呢個吊飾啊，係啊，即係我琴日做咗10000能量點數，同埋呢個5000金幣嚇，即係買咗呢個真一吊飾啦，係啊，中咗3個威能吊飾嘅，啊，即係3個199超漢嘅，但係呢邊我唔小心中咗屎牌一記就，真係，但我唔玩屎牌一記，所以就玩唔到啦。呢個中咗莫提斯，有個能力之星之後有凡克嘅，同埋呢個愛爾特嘅，咁就係啊即係我買唔到咁多啦，即係呢邊我再買落去真係破產㗎啦，係啊，咁數係啊，我哋今日就實戰3個角色啦。法蘭克嘅呢個配件吊飾，莫提斯呢個能量吊飾，仲有呢個威能吊飾，仲有愛爾特嘅威能吊飾。好，咁我哋就即刻實戰睇下。咁攞足球啦，咁樣呢個又有新地圖。好，咁我哋就由愛爾特先啦。Let's go！ 好，有威能啊，有威能啊！即刻實戰下呢個有咩遊戲，睇下揾到咩好時機。我唔知可唔可以添。好出街！哇！OK， 好似冇咩帶嚟呢個效益喎。我有威能，但今次我咪做咗一波先。啊！我威能，冇咗。好，玩個3人先。OK， 冇！好，而家玩單人。冇！我死咗！或者可以45秒。完全冇用。有冇啊？殺到1個咋？我承認，我係唔識玩呢個愛爾特，同埋我連佢嘅吊飾都差唔多冇用過啫，好似用過幾鋪啫喎，但係都我覺得頭先嗰鋪應該係啦打得最好個鋪嚟嘅，因為即係我頭先我諗應該打得最好個鋪嚟嘅，真係嘅，係。我冇諗過玩得咁差，我記憶真係太差。好，點解嚟玩呢個莫提斯？呢個係啊，係咪買呢個？睇下先，呢個好，咁好啦。呢個莫提斯我都係一樣咁難噶啦，所以希望可以係咯，都可以成功，即係唔好好似頭先愛爾特咁樣咯。好，非常成功。睇下先，佢個威能效果係，幻影。No， 喂，呢邊做咩啊？我呢邊我兩個隊友喺度滑。雷隊友。非常好嘅。我個威能冇咗。哇！我唔知我頭先好長，但係我感覺冇做得好好。好，咁我哋玩埋最後一場啦。其實我覺得我做呢個莫提斯其實都玩得唔錯嘅，係啦，但係我哋時間上多啊，所以我覺得可以玩多幾鋪。
哇！呢啲就係我嘅技術啦，殺到2個人啊。OK， 咁呢個算唔算好咧？我哋睇翻嗰個呢個記錄先。冇。好，咁呢邊嚇 OK。好，我就當呢個威能唔係喎。其實我都好似冇乜注意過嗰個掉色嗰個效果，嗰個作用喺邊度？其實我都冇注意到，不過唔緊要啦。我哋最後一個，我哋法蘭克，法蘭克都係打足球啦，係，好嘅就係咁啦。好 ，Let's go！激到我哋！我抹氣咯。入！呀！哦，咁好，有機，一鋪就做到啦，係咪？好。入啊！yes，OK 咁，哇！我哋非常成功啊！我唔知一場算唔算成功咧？定我哋玩多幾場咧？好冇？其實頭先我係有我哋冇啦，我哋用個配，即係我哋想有用到個配件去拉嘅奧利，係啦，我覺得玩多幾場好啲，即係。係啦，要實戰呢個掉色嘅效果嘛，但係其實我都唔係全部買晒，所以我覺得呢啲算唔算實戰呢？應該要體驗啩。哇！呢個銀幕提先好勁，哇！佢真係好勁喎，呢個銀幕提先，我拉喂，成功拉到人。Yes 喎，呢個好成功啊！我唔玩啦，呢個好好啦。好，咁好啦，我講一個。好，趁咗時間長咗，我覺得。可能我個莫提斯仲爭少少啦，然之後我個柯爾特爭太多啦，唔得啦，我會打翻呢個柯爾特啦，我覺得呢個柯爾特係要重玩啊，好冇 ？No！ 好，咁呢邊咧，我哋就攞個呢個皮爾斯嘅活動嚟打下，我哋用呢個柯爾特嚟打，睇下可唔可以成功。好第一，哇，正啊！如果呢場打到嘅話，對。打死佢 ！Yes， 我哋贏咗 ，OK。好，咁頭先嗰時候我都算打得好勁嘅，即係我用嗰個威能吊色，係啦，成功打死咗2個人。OK，咁我宣布今次嘅呢個係啦，首次體驗真益吊色嘅呢個實戰非常成功。